就好似成長中純粹嘅快樂，簡單直接，冇雜質。點啊？係咪嫁得啦你？黐線，邊有咁快啊？邊有咁快？潛台詞即係就快啦。點啊？啱啱先開始啫，我恨嫁啫，都唔係咁誇張啩。開始咗我哋都唔知，有冇搞錯啊？咪係有人個心已經飄走咗咯。咩啊？咪諗住今日講咯。咩人嚟噶？係咪因為睇咗你條片所以識噶？係啊，估到啦，勁多留言話想識你啊。咁即係咩人啫？正常人咯。乜依家已經進展都係正常人就夠噶啦？你哋唔係唔知我之前識嗰啲人係咩料噶？我唔信你正常人就得嘅。做咩噶佢？物理治療師咯。喂，有用喎，就嫁佢啦。下次我整親可以幫手啊嘛。你唔好再整親添啊！我再咁樣同 Max 跑步，到時係我要做物理治療啊！你喐下咪啱咯，成世都唔做運動。嗱，我唔准你咁樣話女神噶，女神係唔可以辛苦，唔可以出汗噶。好煩啊你哋！你嫁得成就真係要俾媒人利是我阿哥啊！係喎，有一段唔知做乜影到你拍 MV 咁，又加埋 AI 又成，真係升仙咁啊！升咩仙啊？未死啊？仙女啊嘛，梗係要升上去噶啦。嗱，認真，我好多謝阿木嘅條片呢，係真係拍得好好，個角度呢係正面嘅。如果唔係，效果真係可以完全相反。然後呢，雖然之後嘅嘢唔知啦，但係關於結婚呢樣嘢，我仍然係向住呢個方向行嘅。同埋呢個人真係同我好升，所以無論點，我而家係好開心嘅。似乎你係好有機會係我哋3個之中最快達成我的志願嗰個喎。仲記唔記得細個嗰陣，我哋扮晒大人咁，一年要開一次大會，傾下大家未來嘅計劃啊？每年3月啊嘛，開咗半年學就要傾噶啦。幾認真啊！其實我陪你哋傾㗎咋，因為我嘅志願係冇變過噶。未跳舞之前呢，我係成日變嘅。咁嗰陣時真係冇啲咩中意啊嘛。阿花中間就曾經話想做家庭主婦咯，好似係喎。嗰時細個啊嘛，role model 梗係阿媽啦。之後諗下，佢其實將來係要照顧阿爸，做家庭主婦邊有能力照顧佢？嫁得好都得嘅，靠人不如靠自己啦。同意。咁唔好話邊個靠邊個啦，有個人陪一齊去經歷人生唔好咩？我想嫁唔係想靠佢啲咩，就算佢窮，但係對我好，我都 OK 噶。而且我爹哋媽咪都唔使我照顧。希望你快啲願望成真啦，姨媽姨丈都一定會好開心，佢哋咁錫你。佢哋都好錫你噶。點同呢？你唔好俾佢哋聽到啊，尤其係我媽咪，佢一定好傷心啊。細個嗰陣佢成日都會叫我養你，佢話要俾雙倍嘅愛你啊。不過佢冇喺你面前講啫嘛。做咩個樣突然間沉晒？做咩啊？你又諗起阿姨啊？我喺度諗，我媽咪同你媽咪明明係兩姊妹，都係同一個阿媽生嘅，點解可以差咁遠嘅？姨媽咁錫身邊嘅人，但係我阿媽竟然可以咁樣掉低自己一個女就走咗，但係其實係我嘅問題啊！諗歪咗啦，唔好轉牛角尖啦。係咯，其實阿姨抌低嘅唔係淨係你，佢連自己阿媽都抌低咗。婆婆到死嗰日都冇見翻自己個女，佢都一定唔好受噶。我真係好想知點解。咁你係咪想揾翻佢？以前冇噶，唔知點解人越大就越想知個答案。我唔係奢望佢要翻嚟一家團聚，或者我只係想佢同我講佢走嘅原因，甚至只係見一面，我都唔知啊。如果做咗呢件事真係可以令你放低，咁咪試下揾咯，唔好帶住遺憾過一生。點揾啊？叫我阿哥幫手整條片？有冇你媽咪嘅相或者其他嘢？有少少嘅。咁得啦，我晏啲同佢講聲，你準備晒可以俾佢嘅資料，等佢幫你啦。會唔會搞到佢啊？
我估阿木唔介意嘅。係咯，我叫佢一定做噶啦。咁我都翻去搵媽咪收下料，但我唔肯定佢俾唔俾噶。大家盡做啦。Ocean， 好唔好啊？唔該晒。我好明白 Ocean 嘅心情，因為我曾經都係冇咗媽媽嘅細路。記得媽媽走咗之後嘅1-2年，我嘅情緒都好差，成日喊，成日發脾氣，成日扭計。因為當時我好細個，內心其實有好多情緒，但係唔識用咩方式表達。阿爸一個傳統嘅大男人，面對呢啲平時係阿媽處理開嘅事，佢實在係無所適從。不過就算我幾離譜幾野蠻，佢從來都冇對過我打鬧。要一個人照顧我哋2兄妹唔容易，所以阿爸大部分時間都要做嘢，而阿哥就係硬食得我嘅情緒最多嘅一個人。而家大個咗諗翻轉頭，其實阿哥佢一樣係冇咗媽媽，而佢當時只係得12、13歲，唔係真係好大個，所以我知道佢都背負咗好多，我心裏面係好多謝佢㗎。我哋呢世都冇機會再見到媽媽，但係 Ocean 唔同，佢可能仲有機會。我知道阿哥一定好樂意幫佢。新城廣播劇團，成長告訴我們的2、3事。得你嘅？係啊，係得我。咩啊？唔係約咗同阿爸食宵夜嘅咩？佢唔食啦。咩啊？約咗嘅，佢喺邊啊？房咯。佢唔舒服啊？我入去睇下佢先。喂，唔好入啦，佢而家應該唔想見人啊。咩事啊？嗌交啊？你哋？唔算嗌交嘅，佢都冇駁我，因為我有道理。你又嚟啊？咁你知我一路都想佢退休噶啦。但係佢想做啊嘛。問題係佢而家已經唔需要做啦嘛。我咁辛苦讀醫，都係想有能力照顧到佢，等佢唔使再咁辛苦。我同你加埋絕對樣都係佢夠突啦。我唔明點解要咁辛苦咯。阿爸忙咗大半世，又冇乜朋友，阿媽又唔喺度，可能翻去睇下個檔，同啲街坊吹下水，就係佢嘅精神寄託呢。但係佢真係太勞損啦，又網球手，又50肩，又椎間盤突出，乜都齊啊佢。你唔好怪我燥啦，我都係為佢好。我明，咁不如我哋請個人幫手。你第一日識你阿爸，佢會信外人咩？以前都唔係未試過啦。得啦，我搵個機會同佢傾下啦吓。總之你冷靜啲，心平氣和，交俾我處理。唔好意思啊，阿花唔喺度，我都嚟打攪你。有乜所謂啊？佢呢幾日更接更咁滯，就算佢真係翻到屋企，都應該係即刻瞓死嘅。同埋又唔係佢整，佢喺度都冇用噶啦。係咯，呢度我哋由細嚟到大啊，阿木會唔會同你計啊？咁都唔可以老諷噶嘛。講呢啲，我整理下，你俾我嗰啲資料，睇下點樣整先可以吸引到多啲人睇。我淨係得嗰幾張相，你覺得有冇用啊？有用噶，我會用埋 AI 去 gen 你媽咪而家大概嗰個年紀嘅樣，同埋砌啲 video，加埋你俾我嘅資料，盡做啦。唔知點解我有啲緊張啊。咁都好正常嘅。我有啲嘢想講啊。講咩啊？但係我唔知講出嚟係好定唔好，或者會唔會影響到你。咩料啊？有乜直接講啦。我返去問過媽咪關於阿姨嘅嘢。講啦。你使唔使我之後先私下同你講？唔使啦，反正阿木都係幫我整片嘅，有新資料我都會同佢講噶。好啦，不過呢啲資料未必有用，但係你應該會想知嘅。你講啦。佢話阿姨有你之前識咗個男仔嘅，佢嗰時已經同屋企樓下啲僆仔玩得好埋，所以之前已經有過2、3個男朋友。
識咗嗰個男仔之後，佢就好投入啦，就更加無心向學，又成日唔返屋企。後來就有咗離。佢同阿婆嘈過幾次，話要同個男仔結婚。佢哋嗰時兩個都係18歲都未夠，而個男仔更加唔係啲咩正經人。咁婆婆就梗係反對啦。但係其實個男仔根本就冇諗過同佢結婚，係佢自己一廂情願。你差唔多6個月大嗰陣，佢先發現佢只係個男仔其中一個所謂嘅女朋友。又因為佢帶住個肚咁論盡，個男仔覺得企喺隔籬影衰佢，所以就趕佢走，亦都冇再喺嗰條村玩。即係呢條友就係我老豆。但係媽咪對佢個樣已經冇咩印象。唔重要啦，反正我從來都冇見過佢，我亦都唔需要揾佢。其實你媽咪嗰陣仲咁細個，根本都未成熟。我估好多嘢佢都真係唔識處理。我明，所以佢應該唔會想生我。媽咪話佢嗰陣晚晚匿埋喊噶，唔知佢係唔捨得個男仔，定係唔想做媽媽。佢冇講過，真係冇人知。我以前都會覺得佢唔似其他媽咪咁錫仔女。點講呢？佢唔係對我唔好，但係感覺真係好似隔籬屋啲大姐姐咁咯。佢可能真係唔識點做。咁你而家仲想唔想揾佢啊？想，當係還自己一個心願，可以見一次都好。你會唔會期望佢同你講啲咩啊？如果你要我好坦白咁講，我會想佢道歉，唔使解釋，唔使補償，淨係道歉就夠啦。所以我都同媽咪講，呢啲嘢冇可能話就咁就忘記同埋放低㗎。本來初初問佢，佢唔肯講㗎。佢話覺得只要唔提，時間過耐咗，你就唔會再諗，甚至唔會再記得呢件事。我同佢講，我話婆婆都走咗咁多年啦，咁你會唔會一啲都冇諗起佢，或者直情唔記得佢啊？之後佢先肯同我講咋。咁多年嚟，佢真係完全冇喺我面前提過我媽咪。佢係好驚你會唔開心，會受傷。我成日都同你講，佢好緊張你噶啦。我寧願早啲知，雖然到而家我都仲有好多嘢未知。新城廣播劇團成長告訴我們的二三事，姚焯菲聲演 Ocean， 張曼莎聲演 Rania， 張曼芝聲演花，胡子彤聲演木，團長程海欣，副團長潘葉，編劇胡海晴。第3集完。缺失沒意思，身體向右移，讓老爸男
我跳舞不轉圈，隨人來人往談情還要算，無謂太早情迷和依戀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無需講半隻字，無聲咬住有時。I'll be your new fantasy， 瞳孔專注現時，逃不出我對視，講你知。寂寞，寂寞夠未？寂寞夠。